冇影我啊！佢冇影你。嗱，知你哋拍嘢啊，問下你邊俾你哋拍先啊！唔係話你哋中意拍就拍嘅，知唔知啊？我拍嘢係我哋誒私人唔係，你嘅嘢㗎嘛。攞翻出去，不如拍唔關我事，你唔能夠喺我呢度拍嘅。你問我，你俾唔俾你拍先？我而家俾錢你，我食嘢，我講嘢唔得啊！得，你唔好影住咯。而家咩時代啊，個個都拍嘢㗎啦，真係唔好食啦，我哋走啦，不如。我睇下你條片先啊！你行開啲啦，你。講我。哇！你咁樣就啱。喂，而家食完嘢，我俾埋錢，你唔俾人走啊？有冇搞錯啊？最近咧有一個香港嘅博主叫阿 Tony，咁咧佢就去咗九記嗰度咧做探店。咁當佢咧坐低嗌咗嘢食喺度拍緊戲嘅時候咧，個老細走埋嚟同佢講：喂，呢度唔可以拍嘢嘅喎。個老細話唔俾佢拍，個博主唔拍走啦，埋單。俾完錢都話唔俾佢走啊！個老細幾惡啊！嗱，講真，本地人就唔會去食噶啦。香港大把餐廳好食啦。如果你有朋友諗住去香港玩，記得提醒下佢，千祈唔好去呢間嘢嗰度食啦。